Angie 即刻答唔准諗，睇樓嘅好處。睇樓嘅好處就係哇，越睇跟攝影師嚟旅行啊，咁啊又係我子龍咧帶大家嚟珠海睇下有啲咩新奇刺激靚嘅景可以去玩啦，同埋一齊去影相嘅。好，接應我哋嘅車啱已經到咗啦。哇！喺呢一部係咪咁大個 G 字啊？喂，毛毛介紹下先。喂，呢個咩車？我想問下。呢部咧係廣汽傳祺嘅 E9，咁咧係油電混合嘅，又可以叉電，又可以加油嘅。我哋順手睇下先啦。哇！嗰張凳，哇喺挨到咁厚，係啦。哇！個內籠，哇係。個車太長可以挨到。哇！仲有個 mon 廣汽咯。喺呢啲度點啊？玩 Candy Crush 嗰啲啊？多人開。右手。好，嚟上車。其實我要買咧，因為我出股。哦。我都唔買。咁啊，毛毛咧一落地就帶我哋食呢個順德菜啊！身體健康，事事順利。好，我哋請阿毛毛咧介紹下咧，今日晏晝準備咗咩酒咧？呢個咧係用河源山上挖嘅野生五指毛桃，跟住同埋牛大力攞嚟浸酒嘅，咁簡稱啦。我又叫毛毛啦，呢個簡稱叫做毛台。好，咁我哋請下專業試酒員啊 Angie， 係啦，試啖先。係啊，試啖先。哇！有陣呢個椰香味，after taste 有個回甘個味道，好，正。好，呢個五指毛桃浸嘅茅台酒，試下先。咁時間一定佢同一般嗰啲中國白酒有啲唔同啊，佢就唔係嗰啲即係醬香好辣嗰種啦。呢個我覺得清啲啱我，攞嚟陣間嗱送燒我啱晒啦。如果唔係3個人，等一下，費事你。裝蘭蝦300度羅氏蝦。好生猛，好生猛。好乜嘢？做蝦，你有飲咗兩頭？點啊？姐，上晒頭啦！呢度我用53度嘅酒去浸過，咁其實浸完咧應該就400度。好，浸咗有飲多杯，再飲，再嚟。係啦。正所謂咧，冇嘢酒精解決唔到嘅，一杯唔夠咧就2杯。哇！頭先咧，阿毛毛咧就建議我哋去一個咧超嘅地方，係啦。咁我就同佢講話，喂，算啦，不如我哋今日有任務，我哋直奔主題算啦。咁佢就話唔係喎，經過靚靚地喎，不如我哋都去試下啦。咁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啦。哇！卒之嚟到，好彩我哋有嚟咋，我哋睇下呢個地方幾咁超，幾咁靚，幾咁出片。即係嗱，呢個窗台不得了，仲有嗰邊仲有，哇，仲有個斜台，仲要冇人，仲有咖啡，呢個道具嚟嘅，哇，係咪好超啊？開心。我自己擺喎。咩？喂，呢啲係養嚟，攞嚟烤嚟食嘅咯。真係烤嚟食㗎。
哇，係啦。咁呢度咧，珠海嘅華發天王保利，極具氣派啦，係啦。哇，係高爾夫球場，旋轉樓梯。有 lift 啦，不過佢話成長緊。好，哇係，廚房係靚嘅。好，上面有啲房，我哋上去望下。呢個咪有嘢嘅，呢個有嘢嘅。海天一色，一起身望呢個景咧，能醫百病啊！同埋呢棵樹咧，亦都提供個前景啊，令到個深度咧係參考。衣帽間，洗手間，唔入影唔到，係啦，係。嗱，落到嚟地下室咧更加精彩啦。咁呢一種交付咧，都佢可以連埋呢個即係精品嘅裝修咁樣嘅。喂，咁部街機包唔包埋喺嗰個裝修裏面咧？你買啦，送咗你。俾你啊！送多兩個俾你都冇問題啊！咁啊，國內中國文化梗係飲茶啦，仲有我哋國水。係啦，咁嗱，我哋成棟就睇咗一次啦。咁呢個地方呢，其中一個即係重要嘅賣點呢，就係佢直頭喺個高爾夫球場裏面啦。係啦，咁同埋都好近海啦，附近有濕地公園㗎嘛。其實呢啲就係一種身份象徵啦。係啦，攞嚟招呼客人，一流。話說我哋咧就好趕時間咧，要趕下一站嘅，但係我好想影好呢一間屋喎。咁我哋不如一齊計時咧，睇下我哋拍好呢一間屋係啦，大約用幾多時間咧？好，我哋而家開始計時。叮，好啦，咁一開始咧，首先咧就攞個廳先啦，由呢度咁樣叮出去啦。OK， 好，跟住咧第二下咧就係呢一個啦，個廳正面咁樣啦，咁樣啦。好，跟住咧嗱個景要啊，梗係要啦。係啦，個景咧就我哋咧楞少少放大後邊嘅，係啦咁樣。好，跟住咧就到咧梳化好似唔使啦，係啦。跟住嗱呢度有一個特色嘅茶座。嗱，如果我咁樣咧就係順光，咁樣咧就係逆光，梗係攞逆光啦，同埋呢個街外景嘅 back 物盡量歪。好，跟住咧，好，跟住咧講埋。寫意，我哋好過，然後咧係啦喺呢度，哇線嘅，好影翻我先，係啦，咁咧呢度應該係要咩咧？係啦，呢個比較普通啲，但係呢個冧呢個咧就靚嘅喎，係啦，咁由外邊咧一路冧落嚟，好台面嗰啲嘢唔要，跟住咧我哋由主人房開始。主人房咧就呢度咁樣，係啦，咁咧呢個 bed 冇乜嘢，呢個 bed 有床頭呢度，係啦，咁好，跟住咧嗰個窗台我覺得都係 OK 嘅，咁但係咧個窗台楞少少前景好啲，係啦。
OK 好，浴室。咁我呢個咧就咁推前算啦。跟住咧再去另外一間房，咁係啦，簡單啲。好 OK 好。跟住咧呢個客廳好似頭先影咗嘅，好差唔多完㗎咯喎。咁最尾咧加多個悉尼除嘅自拍，我同阿 Angie 一齊啊。好完。咁咧我哋用咗幾多時間咧？2分19秒。好走。好。跟攝影師去旅行教學唔知第幾篇啊！我哋睇睇呢個景，係啦，咁咧有好大嘅無敵嘅靚窗落地玻璃咁樣啦。咁我哋如果想表露到佢個窗盡量極致地大嘅話咧，咁你話咧側邊呢條邊要唔要好咧？因為一要咧嗰道氣就封住咗㗎啦嘛。咁所以如果我哋咧唔要嗰條邊咧，你諗到幾闊就有幾闊㗎啦。好，我哋試下喺個影相嗰個構圖嗰度睇睇先，係啦，我哋咧用到最歪嗰段啦，但係我哋就唔想要側邊嗰條邊，跟住咧我哋叫阿模特兒咧向左邊行多少少，提防黐住棟樓，夠啦，好，回翻2步，好，預備3、2、1 ，shake 都未夠啊！如果我哋咧要埋嗰個倒影喺個地下嗰度，呢個地下咧個倒影咧都係相當之靚嘅，哇！但係有倒影咧就會冇咗個河景啦，但係唔緊要啦，頭先我哋已經有啦，係啦，咁樣一下，咁都未夠，冇咗個河景唔緊要，我哋有翻個天景噶嘛，係啦，咁都幾好啊！嗱，等陣先，我拆個機落嚟。咁樣大家咧就睇到啦，哇！咁好，向你嘅右邊行一個身位，過得好就咁，兩隻腳拍貼多少少，分開好啲。OK 好 ，1、2，俾個側面多少少係啦。OK，shap 完，嚟多張，喂，係啦，好，嗱，佢頭殼頂都要埋，即係喺倒影裡面嘅頭啊。如果我咁樣要 cut 咗佢頭啊嘛。咁樣，哇！咁咧，我哋就將佢嗰個窗咧加倍上下咗2嚿啦。好，今日完成。好啦，大家成日睇到啲廣告咧，咪碌嗰啲珠海樓啊，話哇好平啊，好靚啊，跟住咧好平嘅價錢咧就可以咧全屋家私咧送晒俾你啊，咁啊就即刻你簽個名啊，即刻嚟攞咗去走咁樣啦。咁我今日咧就帶大家嚟睇下咧珠海樓實際嘅情況係點樣樣嘅。好，咁啊嗱，呢個係廳啦嚇。咁嗱，表面望落去咧，就示範單位佢整到幾靚都得㗎啦嚇，係咪先？睇下啲基本因素係啦。咁啊呢個地方咧叫做花城，係啦。咁啊喺坦洲嘅珠海一個鄰近市中心嘅地方，係啦，但係價錢咧係接近市中心嘅1/3左右咁樣啦。我聽嗰個價錢咧，我都嚇一跳，係啦。咁嗱，香港買樓咧正常係幾錢尺咧，都好即係有高有低啦嚇。咁啊，聽下呢一度咧，佢照樣除翻開啦。實際嗰啲運算我唔講，我講最尾嗰口啦。係啦，因為佢又話我買多啲嘢，即係買嗰個價錢咧，我又會送多間房俾你咁樣樣啦。如果斷斤稱去到最後尾咧，我用翻香港個計算啦，大家估下幾錢尺啊？呢度唔係8000幾蚊一尺，係800幾蚊一尺咁。係啊，咁啊係非常之驚人嘅。係啦，咁。嗱，雖然呢一刻咧就夜幕低垂啦，出邊咧其實我感覺有啲似呢個嘉湖山莊嘅，係啦，咁
咁我哋就即係跟攝影師去旅行啦，順手都睇下有冇啲咩正嘢去了解下市況市場啦，係啦。好，室內情況就係咁，係啦，800零蚊一尺咧係咩概念咧？就係呢度咁大個廳，3間房，2個廁所，跟住100鬆啲萬到啦，白頭，係啦，咁基本上係喺香港又唔應該攞香港嚟比嘅嚇，咁但係即係呢度係有佢呢度嘅獨有嘅魅力啦。咁呢個價錢呢，唔知會唔會係你嘅選擇？咁啊，貸款比例呢係15% 啦，咁啊換算翻大約係20零萬可以入場啦，咁你就可以呢開始擁有呢一個3房1900幾尺嘅地方啦。係啦，嗱，頭先我哋睇咗嗰個盤呢，起步呢係大約20零萬頭到啦。咁如果你都仲想輕鬆啲嘅話呢，呢度我哋初步計過呢，4萬零蚊起到步咯喎。係啦，供幾多話？3000幾。3000幾。全屋家私電器。都係3房。係啦。3房。都有3房。再睇埋裡面。4萬零蚊係咩概念呢？大約係我2部相機加1支鏡頭，係啦。咁啊，3000零蚊月供代表啲咩呢？大約係我其實租個車位嘅價錢都公有特咯。好嗱，我哋試下玩一個呢。即刻答唔準諗嘅問答遊戲啊！喂，老馮啊，可唔可以呢？嗱，即刻答唔準諗啊！講下呢個睇樓嘅好處。睇樓嘅好處可以揾到好多靚景影相嘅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就會有好多好嘢食先，最緊要係有子龍先至開心噶嘛。好 ，Angie， 即刻答唔準諗，睇樓嘅好處。睇樓嘅好處就係哇，越睇越開心咯，越睇越自己都想買翻幾棟。好，到我講下咧，睇樓嘅好處咧，可以咧就令個人咧上進啲啦，有多啲目標啦，同埋咧特別係翻國內睇樓咧，梗係周邊仲有好多食啊、玩啊、吃香喝辣嘅，對不對啊？同埋咧仲可以認識下啲咧優秀嘅朋友啊嘛，係啦，咁啊國內嘅資源咧識到毛毛掂晒。